但係我覺得個款真係冇得輸，我覺得個款係好特別㗎，同埋我覺得呢個材質咧，你哋收到就好中意㗎啦，你會好中意呢個加冷棉嘅，即係咯好少有。同埋我想講特別介紹加冷棉係咩咧？佢兩條線啦，佢做咗個加冷嘅嗰啲叫工序，就係將兩條線放埋一齊，跟住扭，跟住咧變成一條線，然後再織出嚟，然後變成呢啲布，呢啲布之後再做車工嘅，就係咁樣做。咁即係會多咗個加冷嘅工序喺度啦。所以佢嘅耐着度點解咁高咧？就係因為一來工序多，二來咧佢個物料本身就係通爽、透氣度高、唔貼肉、唔笪肉。你哋着到一定會着翻呢個料嘅，會中意呢個物料嘅，因為佢係好着咯，真係好形容俾你哋聽。佢可以分開着啦，我覺得係超級好喎。同埋咧呢個物料咧，可能你哋都相對陌生，所以我特別咧去想介紹一下究竟呢個物料係咩咧？咁呢個物料咧叫加冷棉。咁加冷棉咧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耐着度好高啦，同埋佢唔似棉質咁容易搲嘅。佢嘅第一咧就係佢個透氣度非常之好，同埋佢嘅舒適度非常之高嘅。咁你望下咧，其實而家咧呢個你會點解我會好中意呢個物料咧？想介紹俾你哋咧就係因為加冷棉咧佢唔似棉質咁可能洗兩洗就已經會搲啦。白色呢一套咧我已經係完全洗過，佢完全冇任何縮水啦，冇變形啦，係非常之耐着度好高嘅。同埋咧佢最好嘅特點係咩咧？佢雖然咧彈性好大，但係佢神奇嘅地方咧，佢一啲都唔大肉㗎，佢唔會黐住你啲肉，擠住一嚿肉，佢唔會嘅。所以我覺得如果可能你本身有少少肚腩身形咧，我都會強烈推薦你哋，不妨可以揀呢一個成分同埋呢一個物料，佢係好似涼浸浸。因為點解咧？我當中加咗安倫。安倫咧係一個非常之透氣啦，同埋本身帶涼感嘅物料嘅。咁阿 Yan 咧而家着緊咧只係中碼嘅尺寸嘅啫，仲有個大碼，有中碼同大碼。咁第一咧就係背心咧，我覺得係一件好難揀嘅一件衫嚟嘅。點解咧？因為背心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本身係大收身啦，所以如果個物料咧佢本身好箍肚好緊咧，你着出嚟個效果就會好顯肉地㗎啦。但係我想講呢個物料咧，加冷棉咧係又係一個相對性比較新啦，同埋係貴價嘅料嚟嘅。因為通常我揀物料都唔會揀呢啲平嗰啲物料嚟嘅。呢個物料佢嘅耐着度係非常之高嘅，尤其是呢一件白色，其實我好認真，我已經係洗完㗎啦，狀態上係完全冇變過嘅，即係好易打理嘅。咁好似阿 Yan 咁啦，佢而家着緊咧係中碼 size 啦，跟住你都見佢有啲手臂喺度啦。同埋佢有肚腩喺度啦，咁所以咧嗱，我就冇乜嘅，但係佢着出嚟嘅整體效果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啱夏天嘅。我覺得如果夏天你哋想着背心又想襯其他衫，跟住我覺得佢呢一套 set 咧就可以一物兩用，即係你可以分開搽又得，或者呢件衫襯其他嘢亦都可以。有時候可能有啲長外套咧，咁你就可以拎呢件背心，同埋呢件背心咧佢係有款體嘅，唔係普普通通一件背心仔啦。即係如果你哋可能中意着背心啦，或者好怕熱咧，咁就可以考慮揀呢一件啦。嗱，我而家近望俾你哋望下佢個質料同彈性咧，佢咁樣嘅。超級有彈性，係啊，真係好有彈性，所以咧我就再做多個大碼，我就冇再做加大，因為本身個彈性都好大，同埋佢本身一啲都唔黐肚嘅。因為阿 Yan 咧，即係好認得佢唔係嗱，佢個胸唔係特大，但係佢個肚腩係真係有翻咁上下嘅。咁但係我覺得咧，佢着呢一件咧都係超級好睇，因為加上佢而家着緊呢條裙咧，又修飾到佢個肚腩喎，即係佢而家佢個肚腩喺呢度，見到成嚿肉。所以咧，我覺得視覺上有時候着衫咧好緊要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係真係睇點樣襯啦，同埋個比例上係點樣襯啦，我覺得呢啲都好緊要㗎，所以。